申請，但係你哋嘅表達訴求咧喺康文署嘅管轄範圍之內，違反咗康文署嘅初步要睇一睇你哋嘅袋有冇特別嘢。另外，你哋全部準備身份證俾我登記翻。譬如喺民事法啊、交通法啊或者其他法例咧，因為我成本法例咁大咧，我背唔晒嘅。不過話俾你聽，咁啊蘇花嚟講，依家我建議你哋就唔好再俾佢混淆住啦。我哋表明身份，你同情我，你哋各位，我哋損害啲咩公眾利益？你而家你講你哋我講出嚟，唔緊要，冷靜啲先。我話俾你聽，我哋有機會會有律政司指示，如果你哋再犯法嘅話，我哋會執法。我哋犯咩法？如果啊，你講冇如果嘅世界，有如果就會有證明。冇如果個世界冇如果。如果嘅，咁冇如果，咁話俾你聽，如果你再干犯法例嘅話，我哋警察就會執法。企一陣唔得㗎，而家搞清楚啲嘢先，企一陣。你舉旗，我哋警察就會錄影會執法啫嘛，有冇問題？新意思係大家啱都入入場係咧，錄晒都。喂，好彩有錄音咋呢個時間，好彩有錄音，喂，冷靜啲，唔好捉自殺。OK，唔該晒。